Sally Harvey 讀嘅嗰科叫做社會工作高級文憑啦，即係大家話嘅社工啦。哦，咁好想問一個真正嘅問題，就係讀完社工之後，係咪真係有社工牌先？絕對係有社工牌，因為佢係有呢個社會工作者註冊局嘅一個出嘅牌嘅，所以絕對會有嘅。咁即係讀完2年之後就會有社工牌，咁就真係可以直接出去做社工。冇錯冇錯，有。咁想問你依家係 Year 1定係 Year 2？我而家係 Year 1。Year 1。咁當初有冇啲咩人或者事影響到你去讀呢一科咧？我諗好多人讀社工都有佢哋背後嘅故事啦，因為可能受到一啲社工背後嘅影響啦，一啲故事或者社會嘅一啲現況，去令到佢想做社工嘅。咁點解我想做社工？就因為以前中學嘅時候有個社工都好好啦。同埋而家目前社會狀況都要更加多社工或者係有心嘅人去幫手咁樣，所以就想做社工啦。咁你有冇話即係你讀社工應該有分外展社工或者駐校社工？有冇話你係想之後係呢個方面咁樣？有啊，其實我係比較想做青少年外展嘅社工。其實呢一科都好困難。我以前都覺得社工其實好容易嘅。話讀就讀，讀完搞活動去 counseling 或者去同人吹水又得嘅。讀完之後發覺係唔同嘅。有個阿 Sir 啦，同我講嗰句説話，佢喺上個月鬧雲嘅時候，同我哋全班人講過一句説話，就係你搞活動嘅話，你活動助理都得啦 ，PW 都得啦。咁知唔知點解社工就係咁專業，就係要社工啊？因為社工佢有佢嘅理論知識，佢有佢嘅一啲專業嘅知識去融入去嗰個活動嗰度，咁你先係社工。咁呢個説話，我覺得我係認同阿 Sir 嘅，的確係要好專業同埋好理論嘅嘢先可以擺落呢份工作度。即係你搞一個活動，唔係淨係去搞個活動，而係你諗下嗰啲得益者係會得益啲乜嘢？係啦，有咩教育方法啊？佢哋有咩得益啊？我哋要諗好多好多。呢個就係我認為讀社工唯一目前遇到困難嘅地方，就係原來唔單止搞活動係咁簡單，原來仲要好多好多專業嘅知識混落去、塞落去，咁先可以做到出嚟咯。如果你喺呢一科嘅得着就係你會有好多 theory 去幫助到你嘅困難。係啊，好多 theory。唔同嘅 theory，即係有好多 framework 啊，咩你又要記咁樣。係。即係你寫嗰個案件嗰嚿嘢嘅時候，係咪要寫教案嗰啲啊？可能。或者叫寫 path 嗰個叫咩咧？類似 session plan 啊，都同教案差唔多嘅，不過要塞啲理論落去咯。即係你隔離要寫就係呢個係課咩理論而衍生出嚟嘅一個活動，嘅目的係乜嘢，受眾係咩，然之後你需要啲乜嘢咁樣。冇錯。OK，哇，都好多嘢功夫要做喎，每嚿嘢。好難，所以唔好讀啊！